有分噶嘛，好似係呢個咁啊。我哋喺荔福路沙苑，就唔係海珠區嘅沙苑啊嚇，105，仲叫輕度污染，PM2.5係79啊。蠔豉啊，仲有啲花生，都幾足料㗎噃。咁啊，仲有一兜葱落晒。講下我哋嘅戰利品啊，呢個係嗰啲米粉啊，幼米粉啊，呢度係7蚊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老婆揸機啊嚇，開緊車，我哋而家去飲茶啊！哇，左邊嗰條路超級繁忙，去天河啊！嗱咁啊，今日咧天氣真係不是太好啊！大家喺鏡頭面前都見到啊，前邊嗰個數咧，哇已經橙色咯喎！112今朝早起身嗰陣咧，都仲未過100嘅，而家已經過咗100啦。呢排啲天氣咧係咁噶啦，即係琴日我喺東莞咧，咪又係咯，佢90幾啦，東莞已經，今日仲離譜，廣州112。你知唔知尋日我刷到一個咩嘢？原來澳門排污染指數啊，排第8啊，全球啊！全球啊，即係琴日。尋日定前日啦。哇！我見到澳門咁話，一打開手機，廣州一衰啦咁啊，肯定。肯定唔會好得去邊啊！成個廣東大灣區都唔會好得邊嘅啦，就你係黑色嘅啦，遠處。係啊，嗱，遠處都睇唔到。琴日我喺東莞都係啦，仲未到黑添喎，依家係黃咯。即係個天啊，灰嘅。呢個角度再俾大家睇下個天啊，係嘛？平時咧係藍色噶嘛。平時都唔藍㗎啦，即係都唔係好藍㗎啦。冬天都唔會好藍啊，除非有嗰個冷空氣一吹過嗰2-3日，就會有天藍色嗰時就。嗱，而家好似哇！你喺遠處嗰度好似對前邊有火災咁啊，當然唔係㗎嚇，係就係個空氣污染指數好高。前邊係往芳村方向。往南咯，你可以咁理解。即係佢一路吹都已經吹到澳門啊嘛。即使咧而家路面啊，佢嗰啲好多都係電動車，即係冇排放噶啦嘛。有幾多部有車啊？大家睇下面前度，我一部都見唔到，係有，但係只不過呢個畫面見唔到。咁嗰啲係有排放嘅。你諗下，成個中國空氣最好嘅地方喺邊度咧？三亞咯，三亞海南島，海南都淨係三亞，雲南係嘛？仲有雲南啊，嗰啲冇人嗰啲唔講啊，咩大興安嶺嗰啲梗係唔講啦。跟住就到福建咯，講緊啲大城市。福建，因為佢嗰度山多啊嘛。跟住就已經係到廣東㗎啦。即係已經算好啦，廣東。廣東已經算好㗎啦，咁啊你諗下都仲係咁差。最差好似話係成都啊，即係成都、重慶嗰啲。即係之前我刷嗰個空氣指數嗰個排名最差成都。最差成都。呢個係全球啊。全球啊，全世界嘅排名係最差。跟住刷到澳門排第8位，嚇死你啦嘛！咁澳門第8位咁啊，啲廣州都唔會好得去邊㗎啦嘛。都係一個區域嚟㗎嘛。同屬大灣區咯。所以話你而家睇到好灰嘅，有層灰嘅。雖然佢有太陽，但係灰色嘅，黃嘅。好彩有太陽嘅，如果唔係仲弊啊！哇！嗱，你睇下呢個角度，呢個輝陽苑都蒙查查，跟住後邊先恐怖啊！後邊其實好多屋㗎。你睇下黃嘅。係咯。一陣黃嘅。黃色咁嘅喎。哎呦！好差啊！今日啲天氣真係。唔知大家喺鏡頭睇唔睇到啊？左邊嗰堆屋咧，平時我哋揸車係會見到佢㗎嘛。而家若隱若現啊！完全都睇唔到。係嘛？哎呦，後邊嗰啲屋得個輪廓咯。哇！可能個鏡頭未必睇得清楚啦。手機睇下。哇！而家幾點鐘啊？9點鐘點解會塞成咁樣嘅咧？嚇！人又多咗，車又多咗。係咯，廣州點解會？係咪嗰啲排放啊？唔知啊。你啊，真係好差。其實因咩事塞車咧？以前啊，空氣啊，從來都唔超過100嘅。以前咧，
呢個時候咧就唔會咁樣嘅，因為有北風吹，係啊，好猛北風吹住咁樣，點會咧？今年啲天氣咧就好奇怪，凍嗰陣咧，哇凍到突然間凍，唔係好凍，係突然間凍，跟住過2日唔凍啦，又哇好鬼熱嘅。嗱，大家琴日睇我嘅拍片都係啦，仲要着短袖啊！琴晚我着短袖翻嚟嘅，但係夜晚又唔得喎，好鬼凍喎，咁樣嘅，中午咪要開冷氣嘅，唉，好奇怪啊！因為我記得上年啊，咪試過超100嘅嗰個污染物，係嗰時哇震驚到全新聞講晒。係，而家就唔係好震驚啦，其實同今日差唔多，我覺得啊，嗰日會差少少。嗰時覺得哇沙塵暴啦，廣州有咁樣。嗰日會差少少，但係都接近㗎啦，我覺得。但係你而家同嗰時嗰啲有咩區別啫？唔係好大咯，個畫面睇起身唔係好大。咁啊睇數字咧就嗰日就惡劣啲。你講邊日？即係喺嗰個去芳村望過去對面，都睇唔到嗰一日啊嘛。上年啊嘛。唉，但係嗱畫面其實而家同嗰日差唔多。睇下我哋喺隻眼睇到嚇。呢啲唔係霧嚟㗎，係霧霾啊，蒙嘅。要關緊啲窗佢啦，即係呢種感覺咧，就好似咧喺前邊可能會有棟樓火災啊，或者山火啊咁嗰啲感覺咯。有火燭咁嗰種感覺咯，嗰啲煙啊。係。你諗下嗱，咁近你都睇唔清前面嗰棟樓嗱。珠江隧道嗰幾粒字。黃色嗰棟樓嗱，你睇到咩色啊嗱？而家就咁啦。我睇唔到咩色。呢度離嗰棟樓有幾遠啫？我哋終於嚟到飲茶嘅地方啊！咁啊又嚟呢間新嘅竹溪啊嚇，好好嚟竹溪飲茶就唔使去翻舊嗰啲竹溪，呢度起碼坐舒服啲啊，歡樂啲啊嚇。有位啫。係啊，村咁位都冇，咁點辦啊？我算你幾好食啊！大家嚟飲茶都係為咗坐下傾下偈、飲啖熱水咁解嘅啫。帶埋啲小朋友嚟飲茶，就呢個廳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外邊仲可以有一個吸煙區，俾啲煙客喺度，嗱唔使喺裏邊滋擾到其他客人啊。就係呢個竹溪好運，咁朝頭早7點半早茶做到差唔多11點喎。咁而家係10點45分前結帳有8折啊，小點6蚊，黃點32。通常都係食呢啲嘅喎，蝦餃不如可以好耐冇食過，不如試下蝦餃啊，或者叉燒包都好咯，好耐未食過。咁啊新派嘅有榴蓮焗雞蛋啊，呢個有趣，鹹煎餅都有。咁我哋會食粥嘅，食粥好。嗱呢個唔係粥嚟啊，呢個油炸鬼同埋油炸鬼豆漿嚟㗎。豆漿都可以。咁下邊仲有焗蛋撻、葡式焗蛋撻啦、炸春卷啦，就有呢啲咯。輪較多啊！皮蛋瘦肉粥、枸杞豬雜粥，枸杞豬雜粥唔好啊。艇仔粥可以試下呢個艇仔粥啊！我仲有糯米飯添喎呢度。豬紅啊，豬腳薑又有，其實都幾好喎。就係腸粉。好似上次食過腸粉啊！腸粉可以。腸粉都可以啊！仲有炒米粉啦、竹糕粉、餃子，好多選擇。豆漿，呢個上湯花甲浸腐皮卷啊，好啊！呢個水牛奶蛋撻同埋酥皮焗羊奶，28蚊一份。講個古仔啊，就邊間我又唔會講㗎嚇，你就放心啦。不過其實大家應該估到嘅。話早幾日我去食嗰個腸粉咧，唔係食嗰個粥咧，食完之後咧，佢落咗好多味精嘅。事後就食到，哇！飲幾多水先得啊？
唔係講呢度啊嚇，大家應該知我講邊間。其實落好單啊，因為即係好耐時間都冇食嗰啲大蝦餃啊嗰啲咧，今日食下啲大蝦餃啊。講翻先頭，我哋一路喺車上邊講嗰個話題嘅天氣，喺呢個 app 度睇嘅，大家睇下啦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咁佢個 app 個名啊 IQ Air 啊，我都相信安卓系統啊都會有得 download 㗎啦嚇。撳入去，咁咧今日廣州咧是比較惡劣的。我哋而家睇緊呢度，咁佢係會定位到邊個區域嘅？你譬如你自己個城市好大噶嘛，有分噶嘛，好似係呢個咁啊。我哋喺荔福路沙苑，就唔係海珠區個沙苑啊嚇，105，仲叫輕度污染，PM2.5係79啊。咁啊接落嚟幾日都相差無幾啊，70幾、80幾、80幾，咁咪差啲咯。咁啊反而由北京啊好翻喎。變翻55啫喎！而家好好嘅。而家佢搞到啊，將北方嗰啲廠搬走晒啊！咁嗱，呢度咧仲有一個列表嘅個地球，唔喺呢度，要揾到啦嚇。咁啊，中國內地啊最誇張喺邊度咧？零下，哇！點解會講嘅？459，我哋100已經叫到呱呱嘈啦。鄂爾多斯呢啲唔知啊，咁啊四川德陽200，我哋100啊嚇，記住。山東200，嗱四川好誇張啊，係咪？四川190。因為咧，你四川係一個人口大城市啊嘛。四川嚇，因為你老實講啊，鄂爾多斯啊、寧夏嗰啲冇乜人啊，即係問題唔係好大啫。嗰個存在感唔強。係啊，四川嗰邊好差。四川啊，日日喺小紅書喺度重慶啊，係咪？而且佢仲要唔係呢幾日嘅事嚟㗎。嗱，譬如話我哋廣東咁樣最差已經係佛山即係廣州啫，其實一樣嘅嚇。110，係咪？江門106已經係算比較差㗎啦。咁你話如果去到全球最差咁啊，長期霸榜都唔好講啊，第一啦，印度啦，德里啦，272。咁啊就係啊，同成都一樣咯。係嘛？所以就。但係記住啊，嗱，鄂爾多斯呢個係459啊。因為小城市你哎呦，小城市，冇咩人啊，有啲地方。係嗱，孟加拉啦，成都190啦。成都係大城市嚟㗎，係啦。佛山係大城市咯。佢係用翻呢個係用翻首都啊，或者大城市啊、省會嗰啲嚟排名嘅。咁樣點計數嘅？武漢啊91啦，冇我哋廣東啊，好差。就係留翻喺室內啊，各種咁樣嚟避免佢，因為我哋南方係會好啲嘅。去到夏天嘅時候咧，有啲南風吹埋嚟，雖然係濕熱，好少之又少。係啊，冬天唔知點解冬天就咁。係啊，點解會咁嘅咧嚇？有冇觀眾知道咧？嗱，咁啊講下差，講下啲好嘅又。嗱，網友所在的華沙啊，其實都唔係叻得去邊，同廣州差唔多嘅。廣州84係嘛？佢係90幾嘅都。咁啊講下啲個位數嗰啲咧。哇！呢啲係啊，紐約11，神戶8，溫哥華5啊！所以點解話？你能唔能夠咁樣嘅咧？有一個視頻㗎嘛。悉尼12，美關咗。係，所以不得不提就係話，之前有人講過，嗰個留學生雖然唔係好啱聽啊，美國啲空氣係甜嘅。係啊。其實佢唔係甜，佢係。即係雜質比較少嘅，亦都有好多人講咧。其實呢10年8年咧，廣州天氣好咗啊。不過當時咧好多人都話個呼吸道問題咧點樣解決咧？去澳洲或者溫哥華，係啦，呢兩個地方。怕凍就澳洲啦，悉尼啦。咁啊怕熱就溫哥華啦。溫哥華就好舒服㗎啦嚇，就唔會話呼吸道問題。不過嗱，美國都有啲比較差少少嘅，鹽湖城咧59，呢個叫差少少㗎啦嚇，已經係。咁啊冇啦，美國，咁啊澳洲就都冇啦。人哋都冇工業。係啊，嗱，你睇休斯敦48，深圳咁叻嘅48。啊，吉隆坡好啊，40就都係得，香港都係得38啫。點解香港會咁低嘅咧？
你要睇佢嗰個風潮吹到去邊度。嗱，洛杉磯29，係人哋話咧呢啲咁嘅空氣仲衰過食幾支煙仔啊一日，所以要保重嘅。尤其咧，我哋好多觀眾咧都係長者啊，不過海外嗰啲唔需要擔心啊。如果喺香港啊或者大灣區咁啊，真係要注意啲咯。好啦，睇下我哋食啲咩先啦嚇。瑤柱燒骨粥、淡菜瑤柱燒骨粥、香菇豬肉腸粉嚟嘅，倫教糕同埋蝦餃喎，正啊！咁呢個價錢係再會打8折咯。啲嘢嚟得都幾快喎。首先呢個係粥，呢個係燒骨粥嚟嘅，啲骨喺下邊，有啲淡菜即係細嗰啲蠔豉啊，仲有啲花生，都幾足料㗎噃。咁啊，仲有一兜葱落晒啦。咁啊，燒骨粥唔會好腥。嗰種燒骨粥梗係唔腥，係唔會好腥。幾多料喎？咁佢用一個咁樣嘅兜裝住，上次嚟我哋已經想食粥㗎啦嚇。希望呢個唔會好似早幾日咁啦，應該唔會。因為嗰啲係佢總公司管理不善啫，係嘛？嗰個連鎖嗰啲係啊，佢加盟嘅佢。加盟店啊嘛。係啊，佢有啲公司咧就管得好好咁啊冇事咯。總公司，因為我都睇見啦，其實大家睇下都知嘅。因為其他嗰啲鋪咧，佢係最起碼笠件工衣啊嘛，佢連笠件工衣都冇嘅。好似啱今朝就嚟開工咁樣，話唔定都係嘅。之後就到呢個啦，呢個係腸粉，幾靚啊！佢哋啲腸粉係好好嘅。所以今次我哋都會食啊！先莫講話會有2條菜，第二咧佢嘅腸粉咧係好薄嘅，薄得嚟咧仲要排得咁整齊添，幾靚㗎！哇幾薄！咁即係當然啦，腸粉啊唔係話薄係唯一係好嘅標準嚇，夠米味啊，薄有薄好食，厚咧其實都唔差嘅。通常布拉腸就會稍為厚啲，但係最緊要夠滑咯。食條腸粉先，同以往一樣，油都係好緊要嘅，佢有好香濃嘅花生油味，好多，有薄有滑，好多，又薄又滑。點解滑咧？就係一夾起，其實散我都接受到嘅，冇所謂。因為如果自己食嘅話咧，散都得嚇，但係如果唔係自己食咧，就最好唔好散啊。然之後再食啖粥，有薄有滑又有米香。個粥都幾好喎，先食落口係一種淡菜啊，即係我哋可以稱之為蠔豉啊，就係唔係大蠔豉，細蠔豉，都好濃嗰種味道。因為佢煮嘅時候咧，佢係要切開㗎，或者甚至乎整碎少少先得㗎。因為如果淨係咁眯埋眼掟落去咧，淨係浸過咁唔得㗎。淡菜啦，豬骨啦，花生啦，標配嚟嘅。粥底都幾有講究，佢啲米係煮開咗嘅，但係又唔係成粒米見得翻嗰種。呢種咧，佢又要講究喺邊度咧？就係揀嗰啲米咯，幾好呢個都幾好。佢又唔會話粥還粥味，骨還骨味，就叫冇嘅嚇，冇嘅。同埋個花生都佢唔係脆啊，通常啲花生唔係脆嘅，佢又唔會爛晒嘅。我繼續食埋腸粉先，蝦餃到咗啦。上次好似食過蝦餃咁，唔係好記得啦。咁啊，亦都係算最貴嘅啦，呢度。32蚊原價，打個8折啊，25蚊啦。但係入邊有汁，哇！要爆出嚟，要爆出嚟，好似一啖食。表演一啖食蝦餃啊！我食埋啲粥先啊！
同埋餐廳都越嚟越多人啊！附近呢個餐廳越嚟越旺啊，因為有海鮮市場啊嘛。入邊嗰度仲有一碟汁啊，麵包。即係裏邊有汁嘅。係啊。有汁嘅蝦餃就要麵包嘅。燒骨粥咧就要注意一樣嘢啊！啲骨咧，佢原先燒嘅時候咧係會有味㗎嚇。咁咧，佢通常啲師傅咧，佢哋要退咗啲味先，飛水啊，又或者係洗佢啦嚇，因為咧會太鹹㗎。尤其佢咁嘅量，如果佢淨係攞一嚿咁，梗係冇事啦。咁第二個咧就要小心嗰啲骨咯，有啲骨碎骨啊，呢兩個一定要注意嘅。咁其他都冇乜大問題嘅啦。咁個淡菜咧，佢係唔會食得翻隻嘅，佢有味嘅啫嚇，即係已經係碎晒喺個粥裏邊啦。少少似我上次講過咧，皮蛋瘦肉粥咁啊，喺啲米度搓碎佢，咁就得㗎啦，唔係好難嘅啫。咁啊好味好多嘅。都好個豬骨點嚟咧？其實就係你燒豬咧，片咗個皮，俾個客食完，咁啊片完皮之後喺個廚房剩低嗰啲燒骨，其實就可以用嚟做翻呢啲。好多人好中意咁樣食嘅，燜落有味。又或者唔落淡菜啊，落菜乾啦嚇，菜乾都得。我食過啦，到我試下個蝦餃先。咁佢係薄皮嘅，因為睇到裏邊。都算喺依度入邊算貴。同埋嗱係會黐嘅，但係咧都對得起。但係就冇爆。係啊，最怕係嗰種入邊乾硬化。係啦，嗱最怕咩咧？首先你唔好黐得咁犀利，黐少少冇所謂嘅。就千祈唔好裏邊太乾。滴汁啊！滴汁啦，哇！係啊，喺後邊。係喎，滴汁啦，係咪？最緊要裏邊夠多汁嚇，咁多汁就冇問題嘅啦。唔多汁嗰啲好多時係預製。我唔理預唔預製，多汁就唔係冇汁就好難食嘅，係咪？我唔緊要嘅，唔緊，唔關我事。如果你唔係預製，唔多汁都好難食嘅。呢個可以。老婆話呢兩隻蝦餃要留翻俾個女食，咁我繼續食粥啦嚇。放假啊嘛佢。我而家攞翻返嚟。佢嘅爽啊，已經放假。通常內地嘅寒假會幾長嘅。繼續食粥，最後咧就係食埋個倫教糕啊嚇，梗係唔夠順德嗰啲好咧。芥末芝士鮮奶嘅，佢氣孔係夠多嘅。我又唔係喎，都可以喎，又唔係，即係可能你戴住有色眼鏡去睇佢。佢嘅形狀唔似順德嗰啲切到咁大件，係啊，同埋順德食到嗰啲係冇咁厚嘅，但係食起身嘅味道都唔會爭得太遠啦，只能講係可以食多啲。食飽飽嘅，最終埋單係80蚊咯，係啊，咁咪仲有2粒俾個女食啊嚇，同埋倫教糕啊，呢個女嘅。冇點呢兩個，呢兩個都好㗎嚇。第一個咧焗羊奶，呢個好。咁啊，仲有呢一個都係豆腐花。大家翻到嚟呢度食嘢可以選下呢兩個啦。仲有蘿蔔魚鬆添喎，幾靚喎呢個煎得嚇，39蚊。係啊，呢咧就最主要特價菜多，同埋咧啲嘢食嘅出品標準都好好，就唔會話一陣，即係佢下限係好高嘅嚇。就係咁解啦，又唔貴哇！仲有啊，呢個好啊，雞湯浸山坑橫啊！下次食飯可以試下呢條魚。食魚咧都係食嗰啲雞翅煲。煲仔飯都有得食啦。呢個有趣啊！薑葱油鹽焗煲仔飯，同埋臘味煲仔飯。咁啊，臘味抵食啲喎。
雞煲添，正啊，88蚊。呢度仲可以海鮮加工，因為隔離係新嘅黃沙海鮮市場嘅。咁即係如果白灼嘅嘢20蚊，話都唔平你喎。譬如因為黃沙市場有啲好靚嗰啲海鮮啊，係進口嗰啲啊，佢而家嗰啲上次我哋睇嗰啲帝王蟹啊嗰啲，不過貴還貴，坐得舒服。係啊，呢邊就即係你買靚嗰啲海鮮，你就喺呢度加工啦，抵。冇錯。因為佢呢度肯定你貴海鮮再3倍㗎嘛。如果你平啲海鮮喺度食算。係啦，因為嗱，再同大家講下咩理論啊嚇。譬如話你買咗一個白灼嘅沙貝咁樣8蚊一斤，你嚟20蚊加工就唔係好啱㗎係嘛？你係要買啲靚嘢嚟呢度加工，譬如話白灼咁啊生上嘅蒸條斑啦嚇嗱，咁樣白灼就蒸白灼個瀨尿蝦啦，咁樣嗰啲80蚊斤嗰啲咁樣180蚊斤嗰啲咁樣就差唔多啦，係嘛？平嘅都有，貴有得揀啊，最緊要嚇，最緊要有得揀嘅啫。咁係好嘅嚇。如果你買個大龍蝦咁樣35蚊一斤，咁啊大龍蝦300蚊一斤，煮35蚊斤冇問題嘅。仲需要呢啲時間啊，未有話嗰個萬象城啊，係咪萬象城啊？太古里嗰度咁好，嗰度咧太古里對面啊，啱先我哋經過咧，見到啊已經係拆咗一啲屋啦，有部分舊屋。拆嘅又拆晒。拆咗啦。咁啊呢度咧裏面仲起緊樓，咁啊好多泥頭車行去。整個呢一片咧最旺兩個地方，第一個先頭我哋飲茶嗰度，第二個應該係海鮮市場。海鮮市場就已經基建做完㗎啦，後邊嗰啲屋咯。而家海鮮市場有餐廳未嘅咧？唔知啊，下次去行下啦，揾個週末嚇。而家去就不必啦嚇。繼續往前行去一個叫東朗市場嘅地方。係啦，我哋唔去西朗啦，去東朗今日。喺前邊往右轉就到㗎啦。不過咧，呢啲地方我望山跑死馬，行到尾啊，好似行完條龍津路咁啦。車就好爽係啊！即係唔會話好似老城區嗰度，冇錯，停下車都麻煩。冇錯，而家洗車啊，不過係呢種咧有接觸嘅，有接觸會刮花部車嘅，久而久之。佢呢個係加油就有得送洗車嘅，中國石化係好多㗎。咁啊佢加完油咁啊呢度咪送一次洗車俾你，咁啊擦佢啦。舊啲冇乜所謂嘅。豪車就唔會咁樣洗嘅，俾佢喺海外係咪咁樣？我哋想問下，喺海外揸車嘅你哋點樣洗車嘅？依家澳洲係咪仲係唔俾用水咁樣兜頭淋架車？一定要打住桶水咁去洗嘅咧嚇？好似唔係嘅。咁啊睇情況啦，有啲地方落雪嘅，咁啊又點咧？我真係唔知啊！留言話俾我聽嚇。因為今日空氣唔好啊，咁啊架車好多灰塵，有啲人去沖一沖架車，咁啊乾淨啲，精神啲咁咯，係咪？9係7蚊，99係洋人添喎嚇，洋人越嚟越多。而家佢哋周圍住㗎。係啊，仲熟過我哋咁啊，好似嗱，我哋前邊美滿酒店嗰度有市場嘅，行下。呢度又整商場啊！呢度開商場係嘛？咁樣封住嘅喎。我哋咧原先係有諗過揸車過嚟嘅，最尾選擇咗行路咯。梗係啦，啱先嗰度梗係啦。停3個鐘，就算3個鐘以後都係好平嘅啫。講翻呢度，下次我哋嚟呢度試下。啱啱冇車位又係。係啊。你仲要再俾錢啊？仲要再俾錢，錢又係一回事啊！貴都唔會貴嘅啫。咁但係你懶啲啦咁樣，又話試唔到個位，又話唔俾你入，咁你咪煩啦。跟住咪200咯。呢度都可以㗎。呢度可以喎。飯都即係海鮮漁港呢度。今朝其實有考慮過呢度。不過就係諗住嗰度就停車啦。係啦。下次嚟呢度試下，阿 Sir 走先。咁呢度就地鐵冇咁方便，就啱先方便啲。飲茶停車都方便，嗱咁你幾多車位？停車就方便。係你呢啲咧係要喺度食嘢先至可以停到㗎，唔食嘢咧唔得㗎。地鐵站呢個地鐵站係咩？東沙地鐵站都最近啊！我哋去行市場。今日天氣好啊！嗱，大家再睇下，其實就係時間係差唔多嘅啫。琴日我去到東莞個市場係咪冇人嘅？
佢都冇當地人，個個都係做工嘅，個個都係喺唔係廠啊，喺寫字樓，邊有咁多本地人阿婆㗎？係啊，東莞啊已經唔係深圳啦，係咪？買下啲咩食咁咯，乾果裏邊係市場。個格局有少少，即係個格局啊，唔係講個人啊嚇，係有少少似琴日嗰兩個市場嘅，尤其係第二嗰個啊，係啊，賣下衫啊、半戶外啊，賣下乾果啊嘅用品啊，咁你呢度多人好多，淨係村民都有不少啦，係咪？做埋床上用品添，買被幾錢呢啲？15蚊一條床單。哇！原來都有停車場嘅，宵夜一條街。呢度仲有肯德基添，真係諗唔到啊！肯德基啊 ，KC Coffee 啊 ，K Coffee 啊嘛。肯德基咖啡店。呢度係停車場，幾錢啊？貴喎，5蚊一個鐘，1個鐘頭內免費，咁即係2個鐘頭5蚊啦，係咪？咁都可以。下次如果去開過嚟呢邊食嘢啊，各種都可以停下車嚟呢度。就位啊少啲咯，俾個宵夜一條街吸引咯。宵夜一條街啊，嗰度仲停車場添。呢度係精武門，就叫做賓賓大排檔，雞煲鵝煲，好少會嚟到呢邊。哇！喂，對面真係宵夜街啊！係嘛？下次夜晚黑嚟試下，江邊宵夜街咁刺激。我呢度仲有個大型停車場添，立體嘅，咁幾好喎。便係重慶啊，呢啲唔啱，湖南呢啲唔啱。當咪係咯。啊，應該係餐廳嚟喎，但係你點樣過去咧？要行橋嘅喎，前邊冇橋過嘅喎。河涌就整得好靚啊，真啊！佢鬼靚條河涌，幾舒服。好舒服。不過望住佢幾舒服啊。係啊，如果唔係使乜太古里啊，做得起啊，真係。係。但係點過去咧？應該係粵菜嗰啲嚟嘅，粵菜嚇。下次咧有機會咧，冇嘢食嗰時走過嚟呢邊食。即係查到啦。首先咧，對面嗰度咧就叫豐和農莊，好似我哋去過一次，但我唔肯定係咪呢一間。係嘛？應該係啦，係嘛？撞到阿李生嗰次啊嘛，係啊。係啦。應該係啦。咁啊呢度咧隔離咗搞黃世家，咁啊食乳鴿嘅。咁如果係行嘅話咧，就要行翻嗰度上去啦嚇。哦，嗰邊係全部食嘢嘅，我哋去過啦。係啦，成條街都係餐廳。嗰邊咧就食嗰啲粵菜為主嘅。呢邊啊晚黑係嗰啲川菜嘅。呢站咧就係學董東，就喺嗰度方向。學董東係咪上次嗰個？嗰個唔係。嗰度叫做嗰度沙江啊。沙涌啊！嗰啲就學董東嘅。再上一個站就係沙涌，就係我哋上次食唔到嘢喺太古里。個站就係大涌口咯。係啦，再往翻轉頭過海珠區咧，就係帝園啊，即係紙廠嗰邊11號線。去11號線唔去慈記嘅話，就可以過嚟呢度試下。下次有機會。你入咗嚟市場啦，咁啊，你梗係唔夠啊西朗咁熱鬧噶啦。不過暫時睇上去係咪多人過琴日我哋去到公館嗰度先？梗係啊，毫無庸置疑。第二，睇下嗰啲菜價全部都係明碼標價，喜歡就買，唔喜歡就明天再來嚇。呢嘢樣好啊，呢嘢有標準，而且咧呢度咧去西朗嘅要好嘅其中個地方咧就係、門口有保安哥哥企住喺度，係唔會有電雞入得到嚟嘅。開心！琴日我爭啲想買啊，一走埋去睇都唔掂嘅。同埋隔離啊，仲有啊，而家啱食嘅慈菜心，4蚊一斤。慈菜又唔同芥菜咯，中間有個窿喎。仲有河粉賣添，隔離。買啲河粉，買啲麵。你話要買雙麵啊嘛，係嘛？都係果條。呢啲係果條啊，唔似河粉嘅，佢會更趨向於正方形嘅。咁啊，5蚊一袋，外邊應該冇呢啲食啦啩。我話唔定去嗰啲越南餐館會有喎，似啦，唔好講一樣。繼續係賣豬肉啦，
白蘿蔔啦，嗱後邊呢啲咧有啲又冇明碼實價，豬肉幾多？不過而家啲豬肉檔咧又翻以前咁樣樣嘅，係西朗市場係正規啲嘅啫，係會有人巡查唔俾佢哋咁做嘅，仲會有人巡查你唔寫價錢唔得咁樣㗎。生菜2蚊半，呢啲2蚊半冇咁靚咯，冇咁精神。西洋菜呢度天氣凍啊，西洋菜食啊，再買2條菜係咪要？生菜靚啊，呢係啊靚過豉油嗰檔好多。呢個生菜靚啊，2蚊半幾，即係嗰種脆卜卜嗰種感覺。發現得到連州菜心。白菜心啊！白菜心啊！上次連州就見到呢一隻菜心，係清遠唔係連州。清遠咪即係連州。呢啲唔係，呢啲好食嘅咩？呢透明嘅。唔係透明嘅，呢隻透明呢隻。哦，咁我試下啦。粉啊嘛。要浸好鬼耐嘅呢隻嘢。唔知，試下咯，試下咯。我以為係木薯粉啊。唔係木薯粉，呢隻係嗰啲桂林米粉啊。好有趣。咁樣掃一掃，你就唔使用掃 QR code 咯，7蚊，佢都係要翻嗰種幼嘅米線啊。浸啊！係啊，嗰個要浸1個鐘。呢種就係唔係因為中意米粉嚟。冇錯，仲有戶外部分喎呢度嘅，呢度嚇戶外部分咁多人，係咪行翻去村裏邊嗰啲啊？似唔似番禺？係啊，似。咁樣賣菜啊，菜會唔會呢邊平啲啊？我都係第一次嚟呢個市場，係嘛？應該係啦嚇，第一次嚟呢個市場，都幾多人嘅。呢度係1.3嗰啲白蘿蔔嘅2蚊，仲有山一樣嘅西洋菜2蚊半，好大嘅佢就係一眼望晒咁多嘅啫，但係就好旺過市場裏邊。想買啲水果啊，5蚊。唔夠早幾日佢食晒啦，食晒啦，一日。講下我哋嘅戰利品啊！呢個係嗰啲米粉啊，幼米粉啊。呢度係7蚊6。呢個生菜咧2大棵，2蚊1棵，就收4蚊。咁啊呢個粉係5蚊咯。呢個好似果條咁嘅粉。戶外部分就唔算話好火爆啊，好旺，但係就都幾多人喺度擺檔啊，買嘢啊，可能啲村民啊。都喺度開焗添，而且呢邊仲有賣薑㗎啦。外邊好啲，仲有啲生草藥啊，煲下五指毛肚煲湯咯。似番禺。番禺我哋都好耐冇去過嗰度買餸啦。去番禺西涌嗰邊。係。遠啦嚇，因為確實咧同西朗市場比個規模係爭好遠啊。因為嗰度有批發㗎嘛，嗰啲貨車喺嗰度卸，呢度係冇可能嘅。咁啊冇貨車喺度卸，咁啊冇咁多嘢賣咯。呢個賣咩？賣雞。係啊，聞到啲味啦！呢邊賣雞㗎，現場劏雞啊，仲有雞蛋賣添。不過呢個區域有電雞走入嚟嘅喎，同埋先頭嗰邊喎。望晒個市場啦就係咁上下啦。咁梗係都係嗰句啦，冇可能大過西朗。喺廣州大得過西朗嘅應該有2個嘅市場啊嚇，一個江南果批，嗰個叫批發市場啦。如果你話純買菜嘅，係即係又近地鐵站嘅咧冇唔需要講啦。不過蕭江都大嘅，但係感覺上好亂啊，亂到不得了。停唔到。有一個入去啊，入唔到。清河市場。清河佢係但係清河好遠嘅，但係2樣都有啦，2樣都有。少嘅咋，你清河買牛肉都唔多。係得嗰幾檔嘅啫，冇錯，冇話西朗咁一行都係嘅嚇，所以都係西朗最大。喺度行翻過去。買咗呢一袋添，呢一袋16蚊半啊，佢就嚟拎唔到㗎啦。足夠啊，足夠稱。夠稱啊！周邊啲人已經開始食中午飯啦，係嘛？呢度係美滿啊，美滿酒家
佢係酒店，酒店酒店係。跟住底下咧就飲茶，喂都幾舒服。係啊，睇落幾舒服喎，場都好大，同埋咧係呢種戶外停車場好。冇啱先嗰個咁大啦。係咁先樓嗰度更大嘅。有冇1000個停車位啊？我諗唔止咯。哇！行到我話，你諗下個個都要整部電雞嘅。嗯。喺室內都要開部嗰啲電動滑板。呢度應該都係有海鮮加工啦，迎海海鮮魚港，哦。難食㗎啦！芳村唔會。有一間酒樓，行下冇幾耐有一間酒樓飲茶嘅。東沙湖係嘛？起緊呢個商場，咁啊遲啲呢度又再多一個商場。哦，咁啲立都係商場。咁啊，今日新起梗係起商場啦，唔通起市場咩？起市場仲好啊！好啊！過馬路先好鬼曬，賣大閘蟹添。呢度早茶仲有7.8折，咁又喺度可以啊！即係嗱，呢一個迎海海鮮魚港啊，又有大閘蟹、珠記大閘蟹，仲有得剪頭髮添，呢叫借機堂啊！即係可能會以前仲借嘅咧，呢度係剪頭髮就10蚊，好似係。係啊，啱先嗰度唔兜外邊行翻出嚟就係呢個位啊，市場啊。兜兜轉轉，我哋又翻嚟呢個醫藥港呢度嘅正前方一路行過去，應該就得㗎。呢度仲有咩啊？味為鮮冬瓜盅啊！真係要咁樣捐窿捐罅先揾到嘢食。廣州就係咁，冬瓜盅，可以咁浪漫咁樣。大家有冇睇過《甜蜜蜜》嗰出電影？應該有啦，係嘛？點都係整部電雞房啦。係，唔係電雞冇咁浪漫嘅。呢個幾浪漫，有張曼玉坐喺後邊，前邊係黎明。黎明當時有角色叫小軍啊，大家記得張曼玉個角色叫咩名？考下你，其實我係唔記得嘅。東朗涌整治，河涌整治，整治完就收翻啲屋。即係拆咗河涌之後，再起翻間屋俾你啦。起翻間屋。肯定拆咗河涌。咁啊，一直往前行就係嗰個醫藥港啊。點解叫醫藥港咧？而家即係好多舊嘅批發市場咧，就要搬離市區㗎啦。咁啊，以呢個黃沙海鮮市場為例啦嚇，搬咗呢個市區冇咁塞車咯。而且商家咧，即係搬離咗市場之後咧，都地方大啲啦。咁咧就做咗呢個項目，就係話要將嗰啲益德路啊、市中心嗰幾個啦嚇，大塞車嗰幾個市場咧，就盡量疏導過嚟呢度。佢唔係冇得強制性啊，廣州唔會強制性嘅。咁啊，好似黃沙海鮮市場咁咯，好似而家黃沙海鮮市場仲可以繼續做㗎，只不過佢就唔會再做批發啦。咁解。咁你諗下喺益德路咧，我哋都去過啦，好多嗰啲舊屋咧變咗倉庫啊。咁啊，無論從商家嘅角度，到消防隱患，其實咧都係唔係太好嘅。我搬咗嚟呢啲好舊嘅嗰啲屋，咁咧係，即係佢甚至乎，哇！你除咗咩嘢啫？佢仲有嗰啲3輪車啊。係啊，仲要講喎，好多屋咧，益德路啊，或者清平路嗰啲咧，啲屋啊，磚木結構㗎。屋樓梯都斜，唔好講話安全隱患先啦。你同呢度比，梗係冇得比嘅。係啊，新黃沙、舊黃沙根本兩回事。黃沙就係你會總覺得後邊有部車追住你撞埋你度咁樣，呢度就絕對冇問題嘅。前邊新黃沙，包括前邊呢個，唔係啊，你批發市場咧，係啊，甚至乎有啲如果熟客嘅就唔嚟添㗎啦。你叫攞2隻大龍蝦過嚟啦咁樣。松貴路嗰度啊，係啊，而家都係咁啦，而家松貴路好咗㗎啦已經。全部大塞車，益德路以前都係㗎。以前我都未人好講。而家好咗好多，以前啊仲瘋狂啊！佢嗰啲貨車啊停晒喺嗰度，咁係卸貨裝貨，咁啊4個轆又賣唔到去。嗰度咧係一個最成功嘅改造案例嚟㗎。生意又繼續可以做，旅遊又有得搞啦。邊度？益德路啊嘛，有石室啦。以前冇咁多人去石室㗎。咁最後就仲要啲商戶又唔會話收入少咗嚇，
幾好嘅。就喺邊咧？又唔係全部搬晒嘅，前邊好多國旗飄啊飄啊嗰度咧，咪就係嗰個係另外嘅。佢可能係咪啲咩港口定乜？唔知啊。裏面啊，先留老婆行過去啊。裏邊嗰啲鋪咧，全部租滿㗎。即係由一邊就係我哋先係行嘅飲茶嗰個商場啦，呢個係另外一邊嚟㗎。原來全部租滿㗎，賣嗰啲鮑參翅肚啊、乾貨啊、海味啊、燕窩啊，咩都有啦。總之就係我嘅感覺就係清平市場咯，係啊，北路啊，係啦，冇錯啦。變仲有媒體採訪添喎，咁勁嘅咧，莫非係 TVB？ 梗唔係啦。哦，呢個係廣東電視台，我估係嘛？嗱，你睇下佢支咪就知㗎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廣東電視就係廣東電視台嘅媒體老師啦嚇，咁光都仲要加盞燈喎喺嗰度。要3個人啊！我睇到。唔會，其實而家好少人拍嘅，好少人出動啊！咁大部機都好少啊！我見過有啲急嘅，直頭攞個手機拍嘅啫，攞個穩定器咁樣揸住。就唔會一個人嘅，一個人就太過拍 vlog 咁樣係未免唔夠莊重啊！呢啲大機嚟嘅嚇。我哋先頭講話賣參茸海味，咪就係呢度咯，行入去。你可行入去咯。係啊，行下啦。係，裏邊人就唔多，可能初期就好平租金咯。同埋而家咧有直播帶貨啊，同埋有啲老闆咧，佢可能喺一德路有鋪。咁呢度設多個位，咁出貨，係啊，肯定係咁嘅。你做得呢一行呢邊全部租晒係喎。哇！俄羅斯海參。俄羅斯海參。海參肉腸。呢個咁似上次喺上下九見過嗰個賣魚膠啊，終於揾到一間鋪係吉鋪啦，一家啊。咁隔離就都有一間。咁再嚟就係入邊有貨啊！有貨係喎，唔好意思嚇，係有貨。上邊係冇名嘅。啱。嗰間就跟到紅色嗰度。呢個係哇！有雙賣燕窩魚膠啲貨，可能都全部做出口，咪咩叫醫藥？哦，做出口嘅呢個新會陳皮應該就吉啦，嗱冇貨嘅係嘛？或者未鋪貨啦，真係喎幾多嗰啲鋪頭？呢個就真係吉啦，紅色遮住。有塊紅色布嗰啲。咁樣賣下，哇！嗰個大花膠喎，唔係靠量噶嘛，係咪先？佢唔係話靠要好多人行啊，人氣啊嘛。係啊，你個市場買樖菜咩？又係龍津路市場人氣冇咁，梗係唔掂啦。呢啲唔係靠人氣。原來嗰個國際醫藥品入邊係，我哋第一次入嚟嘅。我覺得佢呢啲就係出口去咩東南亞、外國啊嗰啲高端貨。高端。起碼闊落過去到清平路啊！清平路啲電雞喺你身邊飛嚟飛去，我係大老細，我買幾百萬貨，我睇見得眼冤啦，係嘛？咁嚟到呢度咁啊，慢慢揀幾好啊！呢個冬蟲夏草啊，周圍批發市場多，其實藥材批發咧都係其中一個好大嘅產業嚟㗎，好大嘅。一德路有清平路有清平路又係最大嘅，去亞洲定係全球啊？廣藥集團仲有廣藥添。喺中國入邊都排到好前㗎。荔灣啦，係廣藥啊。荔灣啊，靠呢啲。藥咯。夠晒闊落。好闊落。嗰度就正官莊添。係啊，全部都係花膠海味，因為佢哋生產咗就梗唔係喺度生產嘅，最仲係作為銷售嘅地方嚟嘅啫嚇。呢邊喺度拍緊片添，仲要。係啊。梗係地方大先好拍片啦，係嘛？直播你都幾好啊，唔好話鋪晒啲貨喺地下曬嗰啲咧，肉酸酸咁冇嘅。多數都係公司。係公司。鮮靈芝。全部都係賣嗰啲花膠。到銀行咁喎呢度，喂呢個似唔似銀行咁啊？哇！冬蟲夏草啊！我諗唔止啊，分分鐘。阿行長就坐喺後邊啦，係冬蟲夏草啊，貴過金啊！隔離仲有咩香港啟泰？
咁同埋咧，嗱，睇下呢度有部車仔呢做咩？因為個場太大啦，佢哋要去第二個地方咧靠行路，效率係佢個廁所都太遠啦，咁咪要靠呢啲車咯，好有趣。海參6蚊一條。哦，呢啲係咪平價貨㗎啦？呢個係嗱，有老細就會買咗啲啦嚇，買啲平嘅6蚊喎。出路都好高，好高好高。因為你滿中咧，佢係冇呢個招牌。係，咁啊樓上啊，可能有啲未得啦，未租出啦。沉香。哇！翻前面睇到太易2個字嗰度，搭手扶梯落去攞車啦嚇。不過嚟翻呢邊咧，前邊見到你哋會見到有得餐廳喎，就係樓上就係我哋先樓飲茶嗰個位咯。哇！仲有貨車入嚟添。呢啲已經係公司嚟㗎啦。哦，可能喺一德路已經有鋪，咪喺度擺多檔，攞多個地方咁啦。過嚟鏡頭正前方睇唔睇到好大個車轆咧？就係啦，嗰度咧就係廣州園大廈。不過今日天氣比較差，咁啊可能未必睇得清楚啦。呢個建築都比較出名㗎。係。洋人喺度飲翻杯添。洋人會一早就飲啤酒，我知道澳洲係會好喜歡啊，朝頭早餐飲啤酒，係咪嘅咧？觀眾話俾我哋聽啊！嗱，好啦，今日影片到呢度為止啦嚇。我哋翻去可能今晚影幾個鏡頭俾大家睇下，我哋今晚食嗰啲河粉啦嚇。咁啊，今晚見。嗱，嗰個污染指數又低翻啦，64，唉，即係起碼要100以下先正常啊！即係哪怕你話冇外國咁靚嘅天，你都唔好超100啊！咁而家64都可以啦。前面呢個巴士咧，原來係兩個太古倉、太古里環線嘅巴士。哦。咁你不如直接太古倉、太古里嗰度，中間整條係啊，整條飛索啊，嗰個航嗰個咩嗰啲，坐條飛索咁過嚟。係啊，飛索過河咁好過啦。過嚟嘅巴士，巴士兜到學董橋，因為你可以遊下學董橋啦。兜遠咗好多㗎。好多啊，兜遠。嗱，你睇下今日個天啊，連廣州塔都睇唔到啦。睇唔到，若隱若現。